其實好多人喺度講全屋訂製，你話源頭工廠就源頭工廠啦。今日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工廠製作嘅全流程。我想要怒放的生命，就是悲傷在。咁製作都唔係好複雜嘅，第一件事首先就係揀板材啦。咁呢啲板材咧就有分顆粒板啦、實木多層板啦，同埋勾鬆板嘅。咁呢個唔緊要嘅，乜嘢嘅傢俬適合啲咩板材，我哋設計師會同你介紹同埋推薦俾你噶啦。環保等級咩 E0級啊、ENF 級啊，你唔好過分擔心，只要達標嘅板材都係好板材。咁大家唔好過分去追求呢啲嘢。當然，如果預算充足嘅話，咁就梗係揀啲最貴嘅、最好嘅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設計拆單啦。設計師咧佢會按照你嘅戶型去確定五金件嘅位置啦、路軌啦同埋拉手嘅，通過電腦拆單嘅完成生產清單。咁目的咧就係為咗優化切割嘅方案啦，減少物料嘅浪費。咁第三個就係開料啦，會按照設計師嘅設計，將板材切成櫃體啦、層板同埋門板嘅。第四個就係大家成日討論嘅 PUR 封邊啦。簡單啲嚟講，封邊就係為咗提升耐用性、防潮、延長傢俬嘅壽命啦。咁 PUR 嘅膠水咧就係唔含溶劑嘅，固化嘅過程中咧就唔會揮發出有害嘅物質啦。第五個就係打孔啦，孔位加工啦，同埋特殊工藝。第六個就係試裝啦，師傅會喺工廠度每一件傢俬去試裝好，確保唔會出錯，同埋檢查顏色啦、封邊嘅質量。五金件核對咗就係呢啲啦。最後就係打包發貨啦。咁我哋師傅會將每一件傢俬清理乾淨啦，包上保護膜，最終上車出貨送到你屋企。今日大家睇到嘅就係源頭工廠嘅全流程，香港全屋訂製，揾我哋美作美學，仲有咩唔放心㗎？